因為今次上呢個培訓咧，係我同我太太一齊嚟上嘅，所以我覺得好好啊！我覺得係對我哋好大幫助，因為我哋教會而家都係啱啱喺個轉型期，啱啱尋找一個新嘅路向，點樣去做好呢件事啦。所以我覺得呢個 training 係俾到我哋好多 refreshing 嘅機會。尤其是我真係好睇到呢個 training，真係唔係一個單係俾我哋好多頭腦知識啊，好多講道材料啊，但係我哋真係見到好多真實有血有肉嘅見證。尤其是即係牧者們真係好能夠將自己演化成為一個即係好似即係耶穌基督，即係好道成肉身一樣嘅擺出嚟，而唔係教我道理，而係教我真係點樣去行，而佢嘅經歷係點樣。我呢個方面咧，我係好感動嘅，俾我新嘅一個好緊要嘅概念啦。我真係睇到福音為中心，係基督響人度，係希望能夠進入人群，係基督加埋你信主，咁加埋就變成呢個福音個。即係福音個效果出嚟，我成日都諗應用嘢，我成日都有好多嘢。而家近嚟咧，我哋係喺香港咧就搞緊一個叫 Oneness Conference 呢個合一運動。呢個 Oneness Conference 我哋真係能夠帶動到好多教會同埋基督教組織走埋一齊，翻去之後咧好大力推動呢個 City to City 嘅課程，點樣香港落地生根，希望即係本地能夠有華人有用到廣東話喺香港呢個地區嚟教導呢個課程，大家嘅果效肯定見到係好清晰嘅。